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歡迎收聽收睇 Danny 翻嚟嘅 channel 啊！咁其實咧就過咗3個月冇拍片啦，咁冇上水啊，咁啊中間發生咩事咧？去咗邊咧？咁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咁其實都係啲簡單嘅分享嘅啫，咁啊都冇乜 script 嘅，咁我大概 plan 咗幾樣嘢想講啦。而就係點解咧？就係冇乜拍片咧，就係暫時好似發覺冇咩分享到啊，冇咩嘢講啊。咁啊一嚟就係其實網上面財務自由嘅數學咧，或者嗰啲所謂嘅公式咧，咁4%法則啊，點樣儲蓄率幾多 percent？其實大家可以揾到啊，大家都可以去計啊。咁而第二個位啊，就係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咧。其實啊，我發覺自己身邊咧好多朋友咧都係冇開始投資啊，又或者好多人咧即係冇開始投資唔緊要啊。咁但係佢哋嗰啲消費上面嘅習慣咧，都係我就即係我個人嘅價值觀嚟講咧，就會覺得係好有問題啊。咁甚至乎佢係唔應該咁做啊，又唔知點解咁做啊，即係大手大腳咁樣使錢嘅。咁啊，anyway 啦，就係。其實啊，嗰個歸根究底嘅問題咧，就係如果你係有呢個心機，或者你真係有心想去了解下咩係財務自由嘅，或者有心了解下點樣可以提早退休嘅，又或者係叫做唔返工咁樣啦。咁其實咧，你係會自己自自然然咧揾到相關嘅資訊啊。咁甚至乎咧喺網上咧勁多嘅資訊啦。咁其實你唔使睇我啦。咁而我拍片嘅初衷就係想推廣呢一類嘅資訊去俾人啊嘛。咁其實如果即係我想接觸到多啲人嘅話，咁基本上咧，我想接觸嘅人咧，佢唔會俾我接觸到，我唔知大家明唔明啊？咁如果佢係想接觸呢類資訊嘅人咧，咁佢自然咧就會揾到我呢個 channel 嘅。咁其實我亦都唔使嘥口水同佢講咧，你要點做喎？咁因為佢自己咧會係有呢個內在嘅驅動力去揾到更加多嘅資訊啦。咁啊，呢個係第一點啊，點解係冇乜動力啊？或者點解潛咗水3個月咁冇拍片啊？咁啊，第二點啊就係其實咧。基本上啊，依家我見到咧，自己行去財務自由嗰條路咧，基本上係一定會行到咁滯嘅。咁啊，唔好話一定啊，即係我哋講概率嘅話，咁可能真係90%咁樣啦。咁啊，只要係冇乜點樣出錯嘅話，就算依家即時俾人炒咗，咁啊都不成問題嘅。咁啊，因為係壓低咗個儲蓄率，壓低咗好多，同埋啊對，即係睇化咗呢個消費主義啊，又或者係低物慾咁樣嘅生活咧，咁啊基本上都係冇乜問題啊。咁啊，根據呢2年嘅實戰咧，基本上股票嗰邊賺嘅錢咧已經係 over 咗我每年嘅總開支㗎啦。咁啊，即係今年行咗半年啦，都已經係咁樣㗎啦。咁啊，所以當然 keep 住有繼續去，即係繼續有份正職啦。咁所以啊，基本上見到條路咧係基本上係行得去，即係唔好話七七八八啊，咁啊可能60成咁樣啦，6成半咁左右啦。咁啊，其實啊調翻轉嚟講咧，大家成日講話咩財務自由4%儲蓄率咧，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就冇咁。即係唔使睇呢個4% 咁重㗎，咁反而係要睇你嗰個真係消費習慣啦，咁同埋你嗰個唔係4%嗰個法則啦，即係4%嗰個growth rate，即係你自己嘅資產嗰個增長係即係可能當10%嘅，咁通脹3%嘅，咁然之後你每年攞4%出嚟，咁然之後剩低3%咧，咁啊仲可以滾落去，咁你資產咧每年攞4%嘅情況下咧，只會越滾越大啫。咁呢個就係4%法則啦。咁而我想講咧就係、其實更加睇你嗰個儲蓄率啦，即係你自己嗰個使錢大唔大使咁樣啦。咁再加上係咩？其實我覺得個人嘅能力都好緊要啊。即係如果你有能力去炒嘢做投資或者做 trading 都好咧，咁你有能力係超過10%嘅，咁做到超過10%一年嘅20%、30%一年咧，咁其實大大地咁樣降低咗你自己嗰個總資產嘅需求啊。咁所以啊，其實財務自由咧更加係講你自己個人嘅能力啦，同埋你自己到底係使幾多錢啊。咁啊去到使幾多錢呢方面咧，其實我最近有個諗法咧，就係到底啊財務自由係 for 咩咧？即係個 meaning 係啲乜嘢？就係唔好俾人揸住你個春袋啊！即係咁樣講好 masculine 啦，即係好男性啊，好似好 exclude 咗一啲，即係女仔如果係想去了解財務自由嘅話，咁但係即係我諗唔到一個更加貼切嘅形容詞或者更加貼地嘅講法，就真係你如果係俾人揸住個春袋嘅話，其實你做乜嘢都好唔順嘅，又或者你要被逼咧做一啲你唔中意做嘅嘢嘅。咁啊，第一點啊，大家香港人成日俾人揸住個春袋嘅就係咩？就係住嘅問題啦。咁呢個真係一個好嚴重而且好多人都面對嘅問題啦。咁啊，只要啊，咁啊你唔買樓咧，
咁基本上呢個問題就解決咗好多啊！咁只要你唔去賣樓開呢個槓桿，即係開槓桿賣樓，大家會覺得喂好爽喎咁樣。雖然嗰個租金回報率啊，或者個升值率其實都係每年都係3-4%㗎，咁但係因為你開咗5倍槓桿嘛，你借2成錢咁，即係5倍槓桿啦。咁其實你乘翻5倍咧，嗰個回報係好多嘅咁樣。咁但係個問題係最後咧，你係要將呢5倍槓桿咧係要供晒佢㗎，而唔係話我俾翻個3% 利息，我賣咗層樓出去咪得咯？咁啊冇，即係冇咁易啦。咁所以最尾可能我當你借100萬嘅，咁你最尾你係需要俾翻晒500萬咧，將你嘅總資產咧基本上 all in 晒落嗰層樓度嘅。咁所以呢個問題咧就搞到大家需要供樓供好耐啦。咁當然你有能力嘅，咁啊一定係即係唔反對啦，或者係你自己去做一啲投資嘅選擇啦。咁而如果你唔想俾人喺買樓方面揸住個春袋嘅話咧，咁即係你租屋個問題要解決啦。咁冇公屋嘅，咁因為好似我咁樣咁就搬咗嚟深圳住啦。咁當然平啲啦。咁連帶一個會有其他嘅物價上面都平咗啊。咁所以其實個使費都係低咗嘅。咁又或者真係好多人嘅咁即係可能到我哋呢一代00後啊10後嗰啲咧，咁其實你如果父母富裕啲，又或者係基本少少咧，咁都可能有層樓繼承啊，又或者你係有間公屋去繼承嘅，咁你已經咧解決咗你個最大嘅痛點啊，就係嗰個住嘅問題啦。我冇任何嘢去繼承啦，咁所以就暫時都係住喺深圳嘅呢個方法去行啦，唔排除未來可能係去世界嘅各地其他地方啦，又或者甚至乎最簡單最近嘅日本嘅，咁其實依家嗰啲 yen 咁平咧，咁你基本上旅居咁住一排咧，咁分分鐘你嗰個使費係低過你喺香港住嗰個使費㗎，因為淨係屋租都佔一大部分啊，即係呢個係第一點啊，就係你嗰個屋租，只要你解決到呢個方面咧，基本上你係財務自由條路已經行得好順嘅，順咗好多啊。第二點啊就係嗰個翻工嘅問題啊，我知咧，其實有好多人都係唔中意去依家嗰份工啊，或者係做一啲即係 bullshit job 嘅，冇乜意思嘅，又或者係其實嗰份工係有啲意義嘅，又或者係嗰個內容都 OK 嘅，只不過係一啲職場上面啊、人事上面嘅唔好嘅啫，咁嗰啲嘢搞到成份工好閪啊，又或者你翻工嘅同事好閪咁樣啦，咁然之後又或者你老闆係好衰嘅，咁變相咧就係你翻工咧就係要一路受氣啦，一路俾人揸住個春袋啦，咁有啲咩都唔可以 say no 啊，甚至乎有好多即係職場嘅唔知點解係一啲唔知幾度開始嘅文化，就係嗰啲即係你加班嗰啲咧就係冇即係 OT 冇補水嘅，咁跟住咧你係歇一陣啊休息下都唔得嘅，咁然之後甚至乎咧係你要坐成日嘅，即係呢啲做 office 嚟講咧，其實係對身體嚟講係好傷噶，咁而呢啲係一啲長期嘅傷害咧係無法補救啊。因為坐成日咧，咁真係消化唔好啊，咁跟住你個人又冇乜運動啊，咁導致中央肥胖啦，即係等等好多呢啲連帶嘅問題咧。但係即係當然呢啲問題健康問題冇人為意到啊。但係我想講嘅就係即係你想離開一份工都好困難啊。而翻工咧最衰係啲乜嘢？就係有好多人咧成日喺一啲即係 IG 上面都見到有啲人都係咁。今日即係個 scenario 係咩咧？今日哇翻工好辛苦喎，要慰勞下自己先，然後買杯珍珠奶茶飲先。今日放工啊，好開心啊 Happy Friday 咁樣，咁跟住咧就去飲嘢啊，然之後又或者今日要打邊爐啊，咁樣放工啊好開心，或者 Blue Monday 喎，咁要食個甜品先啊咁樣。咁其實你係因為翻工咧而使多咗好多一啲無謂嘅錢㗎。咁又或者係你真係甚至乎你翻工食飯咁，你喺一啲工作嘅區域咧，食飯都貴啲啦，唔使講啦，更加冇可能要自己煮啦。而呢一啲啊，其實無形令到你咧係行去，即係唔好話財務自由先啦，即係可能嗰啲人都冇乜啲 sense，而係無形令到你嗰份人工係每個月慢慢咁樣陰乾啊，咁跟住就係即係。點解會有啲人去到月尾都係要冇錢嘅，借錢度日咧，或者用信用卡去透支咁樣咧？而呢點係真係好多人嘅問題啦。所以如果你要即係當然你份工冇問題就翻開心咪繼續翻咯。其實都係一個人生嘅方向啊，或者係有啲嘢做啊。如果唔係嘅話，就真係嘗試睇下點樣唔好俾你嘅職場唔好俾你嘅上司揸住你嘅春袋啦。嘗試了解下財務自由嗰方面嘅嘢啦。
接住落嚟講到連帶就係，譬如啱啱都有提到就係一啲娛樂嘅方式啊。咁你娛樂嘅方式係如果要透過使好多錢嘅，咁唔係反對，即係我唔係話完全唔使錢嘅娛樂啊，咁而係要使好多錢嘅話咧，咁啊不妨去諗下到底係咪真係咁開心咧？又或者嗰種開心係咪一種好短暫嘅開心咧？甚至乎嗰種開心係咪一種淨係使錢嗰個開心？即係我使咗500蚊買一隻 Labubu，使咗500蚊去買隻公仔食一餐放題咁樣就開心啊！咁然之後咧，其實啊，你換嚟嘅係一種空虛啊，咁只可以係咁講啦。咁又或者你個胃口咧，只會慢慢養大嘅咋。咁可能你食一餐200蚊嘅放題，普通嗰啲好普通嘅打邊爐咁樣，稻香嘅百幾蚊咁樣，食完好開心，跟住食飽啦，咁啊第二朝哇好肚餓喎咁樣，咁就下星期我又要再食放題，唔得啊！今次食嗰稻香，下次食呢個牛雜麻油雞咁樣，咁啊200幾300蚊，咁你嗰個胃口咧只會越嚟越養大啊！即係呢個係一個我是但諗出嚟嘅例子啊。咁但係其實你有好多嘢好多情況咧，你嗰個胃口係即係你嗰個物質嘅消費啊，只會越嚟越大嘅就你唔會係可以縮翻去你好簡簡單單咁樣食個公仔麵或者食個茶記嗰種嘅。即係如果你係放大咗呢個物質嘅享受嘅話，其實好難係褪翻去咧去享受一啲好低物慾嘅生活嘅。咁所以不妨去諗下咧，就係你自己嘅娛樂系統咧，有冇啲咩情況下其實係使咗好多非必要嘅錢咧？咁即係當然唔係話反對完全唔使錢啦。就算話你即係娛樂系統嘅，咁你就咁睇書嘅，咁你買本書可能百幾蚊咁樣，其實可能夠你睇一個星期喎。咁你就算你即係你睇書作為你唯一嘅娛樂嘅話，咁你即係睇一個月咧，咁其實可能都係500-600蚊嘅喎。咁其實呢個娛樂系統絕對係可行啦，咁啊絕對係抵玩啦。咁啊可能真係發掘下一啲即係唔使使咁多錢嘅娛樂啦，咁令到你其實啊，你嗰個財務自由都會行得去，即係行得快啲啊。咁而接住落嚟講嘅呢點咧，就係點樣啊脫離呢個底層啊。咁我自己都係即係底層出身啦。咁而最近身邊即係朋友嗰方面啦，唔係我，即係朋友方面都見住佢其實都係即係我唔知佢係咪底層啦，咁啊都係公屋出身啦，咁但係其實都係自己靠自己努力咁啊行到去一個好嘅位置，咁啊點知真係砌到副靚牌啊，咁啊自己一手打爛咗，咁啊因為一啲投資嘅問題啊，或者係一啲賭博嘅問題，咁啊令到自己真係一手好牌打爛咗啊，咁呢點係即係十分惋惜㗎。咁而我想即係我呢個朋友帶俾我嘅衝擊都好大啦。咁而我想講嘅就係大家喺即係如果大家都係底層出身嘅，咁啊不妨諗下點樣脫離呢個底層。咁而唔係話你可以爬到去好高嘅位置啊。咁其實真係有一個 ceiling 喺度嘅，即係有一個上限喺度嘅。咁而係你點樣唔好係令到自己陷入一個財務上面永遠都係翻唔到身，又或者係永遠都係掹掹咁度日嘅。咁啊，即係你就算甚至乎睇 Threads 咧，其實即係係好誇張㗎。咁有好多嘅案例啊，又或者好多人自己分享咧，你係即係如果從我嘅角度咧，係諗唔明點解人哋會咁樣做，或者冇從一個財務角度去諗過點解佢個情況係咁樣。即係有啲人可能即係點解會幾百蚊都攞唔出咧？咁幾百蚊攞唔出食到飯咧？咁明明佢係正常有翻工喎，正常有儲錢喎，跟住都係黐屋企住喎。咁啊結果咧你撳去 profile 嗰啲咁就碌落啲咧，咁原來啲錢咧攞咗去日本去旅行，咁原來咧就攞咗去追星咁樣。咁啊真係有好多都係諗唔明啊。咁但係即係如果你係即係最近咧成日都有啲人講咧，有本書叫做財富階梯啊。咁啊台灣嗰邊嗰啲咧好 hit 嘅，咁啊講其實財富有唔同嘅階梯嘅。咁如果你係一個底層嘅，即係唔知咩0到1萬美金啊，定係0到1萬美金咁上下咧，咁其實你喺呢個情況下面嘅，即係你一種資產情況下面咧，你係暫時唔好諗投資住啊，最緊要係穩定咗你個財務狀況先啦，你唔好有任何負債啦，咁跟住每個月可以儲到錢啦。咁啊還清晒信用卡嗰啲卡數啦。咁我諗真係最主要咧就係你點樣去擺脫到你自己本身，你暫時本身嘅人嘅消費主義，即係你附近即係你身邊嘅一係追星啊，一係買嘢嘅咁食嘢嘅，咁其實就唔使咁多，唔使咁多都可以好開心啊！
即係當你上到去即係超過$10,000總資產嘅時候咧，咁呢個情況下面咧，其實你係已經鬆動咗好多啊，起碼唔使每個月即係掹掹緊，又話要借錢交租，又係借錢食飯咁樣等出糧嗰啲，即係搞到好似好慘咁樣。但係明明你係正正常常翻工喎，咁原來結果啲錢咧就攞咗去裝身，攞咗去染頭嘅，攞咗去食飯，攞咗去買公仔咁樣，咁呢啲就真係好無謂啦。咁當然啦，人哋個人選擇，咁佢要留喺底層嘅都冇辦法，咁佢留喺底層又由佢留喺底層啦。咁其實真係即係如果想上嚟嘅話，我諗其實網上有好多資源啦，咁呢度都係一個資源啦，咁係可以值得去學習下嘅。好啦，咁我諗即係都15分鐘啦。咁其實我諗最後都講下，即係又帶翻去居住個問題啦，即係買樓個問題。咁當然我住喺深圳啦。咁其實你調翻轉去諗咧，咁當然你有一個身份嘅，即係身份政治嘅問題啦。咁而調翻再諗啊，到底其實值唔值得俾一個高啲嘅日價啦？即係如果投資嗰啲所講，即係俾一個 premium 去住喺香港咧。咁當然深圳有好多不便㗎，即係前排你 VPN 嗰啲即係都封得好癲㗎。咁即係有得必有失啦。咁其實我都學咗一啲少少嘅嘢，咁自己去搭建一個 VPN 咁樣啦。咁然之後當然上網咧，其實就每晚都一定係慢啲嘅。咁呢個就冇辦法啦。咁亦都係你嗰個物價同埋租金平咗咁多換嚟嘅一啲不便啊。咁但係我想講係調翻轉嚟，你會即係值唔值得喺香港俾咁高嘅 premium 咧？我哋撇除呢個身份證字唔講咧，其實你有好多嘅菜啊，或者好多嘅食物啊嗰啲咧，咁都係即係都係喺中國進口喎。咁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啫。咁而大家喺冇得，即係我哋唔係一啲好有錢嘅人冇得揀嘅情況下咧，咁倒不如咧將啲錢留翻俾自己。咁你即係擺翻入去呢個美國股市嗰度咧，擺翻入去呢個記憶體嗰度咧，咁反而係一個更加好嘅選擇喎。即係有時候咧，咁我諗即係人大咗都需要拋低一啲即係你所謂面子啊又好，又或者係啲真係即係身份認同都好啊。咁我唔係話我唔係一個香港人啦，咁我絕對係一個香港人啦。咁我而係作為一個香港人啊，你要付出啲乜嘢嘅代價啊，或者咩係一個香港人、香港文化嘅生活咧？咁結果就係一個好可悲、好 pathetic 嘅，就係大家住喺一間即係百零尺嘅劏房咁樣，好屈質咁樣，跟住成個城市又好快咁，跟住翻工又要受氣，又要 OT 咁樣，跟住搭車又要逼咁樣，跟住中午食飯又要逼，周圍都係逼咁樣。咁即係呢點大家都可以諗下。即係唔係話叫大家唔係成為香港人，而係到底成為香港人或者一個香港方式嘅生活有啲咩嘅代價咁樣啦。咁即係前排唔知喺邊個 channel 睇到有個日本人，好似咩 Soko 啊定 Soku 啊，我唔記得咩名啦。咁即係嗰個男仔咧就話，佢好中意香港文化，嚟香港住喎，跟住話咩搬咗喺香港咩6年，搬咗6次屋咁樣咁上下啊嘛。咁最尾就好似依家係搬咗去離島咁住嘅。咁其實每日嗰個通勤交通時間咧係即係來回可能真係2-3個鐘嘅。咁佢都話覺得值得嘅。咁然之後話以前咧一開始嚟香港咧又住啲好窄嘅劏房啦。咁即係其實人哋一個外國人嚟到香港咧，正正就係反映咗到底你喺香港生活係一個咩嘅體驗啊，或者係一個即係付出咩嘅代價先可以喺香港生活啦？咁即係當然佢嗰條片咧，佢都有講，其實佢喺鄉下嗰啲咩，即係日本嘅鄉下咧，咁搭車去市區翻工咧，即係日本嚟講搭嗰啲咩新幹線都要成個鐘嘅。咁其實佢覺得，香港都係差唔多啫，住離島咁樣，其實都係搭1個鐘咁樣都出翻市區 OK 啊咁樣。即係如果人哋個文化由細到大咁樣慣咗咪 OK 咯。咁但係如果你自己諗下，如果我係喺一個咁便利嘅地方，點知自己一係要好屈質咁住劏房啦，一係要住到去離島嘅。但係住到去離島都唔係代表你住得大啲喎，咁純粹係空間闊落啲咁樣，空氣清新啲咁樣，其實都係好可悲。咁都係俾個租金去綁住，即係一個好貴嘅租金咁樣綁住啦。咁所以又想帶出嚟 point 咧，就係即係
會唔會可以換一個地方去住咧？咁啊，唔一定係深圳有，咁深圳有好多嘢都唔好啊，咁啊或者係即係中國有好多嘢都唔好啊，即係老實講，即係唔好話政唔政治啊，咁其實你日常住啊或者生活嘅體驗咧，即係周街都係食煙啦，周街都係吐痰啦，啲人咁啊，啲人好臭啦，咁跟住啲嘢好嘈啦，咁啲燈光就好殘眼啦，咁呢啲咧，我相信大家唔係住喺深圳都好，即係你有去過深圳嘅人咧，你都明我講啲乜嘢㗎，咁誒。甚至乎真係你日本啊或者東南亞嗰啲國家得唔得咧？咁如果你拋開即係呢個地區嚟講啊，咁其實你會發覺個世界好大啊！咁你香港咧好細啊，即係你如果你要俾層樓去綁死嘅話，就真係只能夠講好可悲啊！咁而亦都係一個好大部分香港人嘅生活模式或者嗰個人生嘅方向就係咁啦，咁啊儲夠一嚿錢，咁幾十萬又或者100萬嘅，咁跟住就車落去就買樓俾首期，跟住裝修，然之後又從頭嚟過，然之後孭住一筆債咁樣成筆流債咁樣，跟住就孭30年咁樣到退休啊，然之後如果唔生仔嘅，即係根本冇得生啦，即係生仔又係另一個話題，可能下條片再同大家去講下啦。咁如果你唔生仔嘅話，咁基本上你買層樓咁。喂，咁點咧？供我30年，又供我哋60歲，跟住就大維修啊30年啊嘛，咁跟住就係蝕翻啲錢出去啦，然之後你就要逆按揭按翻俾銀行啦。即係當然樓本身佢有一個好重要嘅功能就係幫你保存到你嘅資產喺入面啦。咁啊，即係你每個月你要逼住去供啦。咁但係到你最尾即係退休啊，咁跟住揸住600萬800萬咁。喂，咁點咧？你退休你到60幾歲你先揸住800萬，咁其實即係冇乜意思啊！咁其實你到時你都唔係使得太多錢啊，或者基本上啲錢又去翻醫療嗰度，咁啊結果成世就係一路翻工又供樓，跟住最尾就係臨攞身體一紮毛病咁樣，走又唔得，行又唔得咁樣，最尾去醫院咁樣。即係如果你拋開呢點去諗咧，咁再加埋其實我片頭一開始同大家分享咁所講咧，咁你揸住100萬咧，咁你個投資回報你係有30萬咧，基本上30萬咧，你一年年薪咧已經係差唔多係高過中位數少少㗎。咁一年可以賺到即係淨係靠投資喎，你賺到30萬30%嘅話，咁你攞住100萬，基本上係夠你做好多嘢，或者夠你行到去一個好自由嘅位置啦咁樣。咁所以呢點大家可以諗下啦，到底係咪真係要俾層樓綁死啊？咁當然我之前嘅片都有講過，其實即係如果要真係做一個資產配置嘅，咁即係如果假設我有1000萬有2000萬咁樣，咁一定係買啊，咁唔使諗啊，咁因為你係其中一個資產配置嚟噶嘛，咁然之後租金都係要俾噶，咁當然要買啦。咁其實因為我買完我仲有好多錢好鬆動啊嘛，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咁即係大家都係一個好普通人打份牛工嘅話，咁就真係即係諗下到底買樓係咪真係一個一定要揀嘅問題咯咁樣。咁如果你係拋開呢個問題嘅話，其實真係咯，只可以咁講，世界好大啊。咁係啊，呢條片都我唔知有咩幫助啊，或者唔知有邊人睇到係即係睇到呢度啊。咁首先多謝你睇到呢度啦。咁我哋呢個 Danny 花嘅 channel 今日就係講啲財務自由嘅分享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